冇錢自己整啦。歡迎大家嚟到 The Oven Guys 全新系列識食唔識整。喺呢個系列入邊，我哋每一集會挑戰自己整一個餐廳或者牌子嘅招牌食物。咁好啦，咁我哋第一集係做咩呢？喺呢個肺炎期間呢，其實有好多店鋪咧都 release 咗佢哋嘅 official recipe 嘅，就包括有呢個 IKEA 定 IKEA， 唔知你點樣讀啦。總之咧就係佢嘅肉丸嘅 recipe 啦。咁佢咧官方嗰度就話咧 ，We know that you're missing our meatballs 嗰啲咁樣啦。但係總之我唔知啦。咁大家可能好中意或者點樣。咁其實喺香港都算係叫出名啊、平同埋都叫好味嘅。咁事不宜遲，今集咧就係要整呢個啦。我哋睇一睇啲材料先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都好多種類嘅呢個材料。佢肉都好多，總共要750 gram 嘅。同埋佢係唔係淨係牛肉啦，佢用埋豬肉嘅。咁佢用多啲肉就有多啲口感咁啦，就唔會咁單一。好，咁我哋咧就開始整啦。第一步我哋咧根據呢個官方食譜，就係要將免治牛肉同埋免治豬肉去用手指撈埋一齊，確保佢哋完全混合，唔會係好大嚿嘅。咁你呢度就其實你可以自己免治嘅啲肉，咁當然你買現成嘅就最方便啦。咁然後咧，你就會加埋其他配料落去啦。你會見到就會加麵包糠啦，同埋雞蛋，仲有遲啲就會加埋奶嘅。咁你見到比較特別就係點解會加麵包糠咧？其實麵包糠就吸咗嗰啲蛋嘅水分同埋奶嘅水分之後咧，佢會索咗水，咁就會黏住咗嗰啲肉啊，令到佢哋更加結實。加上就係佢吸咗啲水之後咧，亦都可以令到個肉丸更加保持住水分同埋彈牙嘅，咁就令到成個 texture 係比較好味啲啦。咁然後你最後就當然加翻啲調味啊，根據你自己，可能你中意食淡啲嘅，咁就唔好加咁多鹽咁樣啦。咁你撈埋晒之後呢，就可以 form 一啲你真正嘅肉丸嘅一個圓形啦。咁你自己攞手整啦，整到你自己想要嘅 size。我呢度就大概用一個湯匙為一個肉丸，但係其實我睇翻出邊嗰啲佢嗰啲相呢，其實佢半個湯匙就已經一個肉丸嘅啦。人哋出邊俾你，所以呢度已經預多咗好多。但係預大咗之後呢，其實都可以整到40粒，係3盤你見到，所以係好多好多。咁你整完佢一個一個波之後呢，你就可以將佢擺入雪櫃雪㗎啦。雪之前要包咗保鮮紙，咁就雪嘅過程呢，可以令佢定型之餘呢，又唔會令到佢流失水分。雪完啦，我哋就可以咧將油啦就落去個 pan 嗰度，然後就用中火加熱。咁我哋煎嘅原因其實只不過係令佢個面咧可以均勻啲上色靚啲嘅啫。咁我哋就要不斷反佢啦，令到佢每一面都要上色。反嘅時候就注意唔好令到佢爛喎。咁可能有啲人就會問啦，點解唔直接喺個 pan 嗰度煮熟佢啫？個原因就係因為其實個肉丸你咁樣 form 完之後啦，好厚啊。咁你控制個火候好難，可能會出邊會好燶啦，但係入邊其實唔熟嘅。咁所以我哋咧就會稍後下一步咧就會擺落去個焗爐嗰度煮熟佢。而家呢個過程咧純粹係為咗上色嘅啫。煎完嗰啲丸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嗰啲肉丸擺喺焗盤上邊，然後就用錫紙冚喺佢哋嘅面嗰度，令到佢哋喺焗嘅時候唔會係個表面又係變到好燶，然後入邊唔熟。咁我哋唔想入邊食生肉㗎嘛，尤其是有豬肉嘅時候。咁所以就一定要冚好佢先放入焗爐啦。我哋焗緊嘅時候就可以同時間去開始煮嗰一個醬啦。煮一個醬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係呢個係牛油底嘅醬啦。然後我哋首先就要煮溶佢，跟住我哋就會加一個麵粉落去，不斷攪，就令到佢嗰個 sauce 就可以變翻結啲。咁呢度咧就要不斷攪佢嘅個麵粉，攪足2分鐘啦。根據佢嘅官方食譜，目的就係要令到嗰啲麵粉煮熟嘅。然後我哋就可以加嗰啲牛肉同埋菜湯噶啦。我呢度其實用咗罐頭湯嘅，因為你知啦，超市其實好少買到牛肉湯嘅，其實尤其是係就算係雜菜湯，其實都好少噶啦。跟住就再加埋其他嘅嗰啲調味落去嘅，即係其他多數都係為咗調味啦。
最緊要呢度你見到就係要加呢一個芥末嘅，因為其實成個 sauce 咧佢個精髓應該就係嗰個芥末嘅味道啦。咁你加晒啲嘢落去之後就不斷攪啦，然後就令到佢煮結咗。你見到佢收一收水就其實可以搞掂㗎啦，就唔使煮得太耐嘅。煮完之後呢個 sauce 其實就可以開始擺盤㗎啦。咁你擺盤呢，其實你中意點擺都得嘅。咁你就擺啲丸啦，然後呢淋啲醬落去啦，跟住我呢度就預備埋嗰個薯蓉嘅。咁你中意個薯蓉係點樣整就點樣整啦。咁你可以唔攞調味都得嘅。如果你中意薯蓉，或者你中意一粒一粒薯仔就咁擺喺側邊都 OK 嘅。咁如果你想知道我點樣整呢個薯蓉呢，我都可以另外再拍一條片去講下我自己點樣調味嗰啲薯蓉嘅。咁第一次嘅嘗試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就覺得可以有啲位再改善嘅，所以我就試咗第二次。咁第二次呢，其實個程序都差唔多嘅，不過我總共做咗4個唔同嘅 adjustment， 包括第一個呢，就係我將啲材料 cut 咗一半，然後呢就全部肉變做牛肉，跟住呢，你會見到個蛋呢，我會發咗先落去嘅，我上一次就冇發，其實發咗先落會好啲嘅。然後我 mix 嘅時候呢，呢個就係第二個重要嘅 adjustment 啦。就係我一定要用手去將佢哋啲嘢混合一齊嘅，千祈唔好用匙羹或者其他攪拌嘅棒啦。點解？就係因為咧，你用嗰啲硬物去夾硬鋥爛佢咧，其實係可能會令到嗰啲肉變到溶爛啊。其實你都唔想食到一啲好似泥膠嘅嘢咁樣噶嘛，你會想混合完之後咧，都係會見到好清晰嘅有嗰啲肉塊喺度嘅。咁當然唔係好大塊啦，但係你唔好整到爛晒咁樣咯，就唔知自己食緊乜嘢啦。呢度呢，我就都嘗試令到佢每一個波係比較細嘅嗰個份量，一嚟都可以整多啲啦，二嚟就係其實整得太大粒呢都比較難入口嘅。咁跟住之後其實個步驟都一樣啦，就係整完嗰個波之後呢，就包保鮮紙，然後放入雪櫃。咁我今次呢，我冇雪2個鐘咁多嘅，我淨係雪咗1個鐘嘅啫，因為其實1個鐘都夠噶啦。同埋跟住有一個好重要嘅 adjustment 就係呢，我喺煎之前呢，就加咗啲麵粉嘅。咁你見到我喺個焗盤嗰度啦，鋪個牛油紙，然後加啲麵粉，跟住呢再加啲波上去，咁啊碌，令到佢個表面呢有一陣薄嘅麵粉。咁你唔好太厚喎，即係好似你化妝都唔好太厚粉咁樣。但係你呢度太厚呢，太厚粉呢就會係你食到係麵粉味咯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你呢度整完一陣薄嘅粉之後呢，我哋就會攞去煎嘅啦。煎都一樣嘅，咁就係中火落啲油落去煎。加呢一層粉其實有咩用呢？其實就係可以令到嗰啲肉丸更加黐埋一齊，即係令到佢更加可以保持嗰個形狀啊。其實同雪嗰個效果一樣嘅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好冇時間啦，你其實可以 skip 咗雪嗰個效果而直接加呢個麵粉嘅。不過我就覺得做晒兩樣好啲啦。另外呢，加麵粉有一個效果就係呢：你煎完之後呢，佢會有一陣好似薄嘅一陣皮咁樣啊，一陣麵粉皮。當然唔會係好大陣麵粉味，但係呢就會令到佢成個口感就會更加豐富啦。第三就係其實肉丸嘅表面加咗啲麵粉之後，咁佢煮 sauce 就唔使落咁多麵粉啦，就會可以令到個 sauce 係比較結一啲。咁你話明 sauce 你唔會好想係好水噶嘛，咁所以咧佢就用呢個方法整結嗰啲 sauce 啦。不過咧其實我哋呢度整 sauce 咧，其實我哋都會加麵粉嘅，咁所以呢一個效果就唔係太過顯著嘅。咁好啦，嚟到我哋整 sauce 咧，呢度我又淨係用咗其中一款雜菜湯啫，咁都係嗰個問題啦，我揾唔到牛肉湯嘛，咁啊都冇乜大問題嘅。你見到我呢度就會用緊呢個打蛋器，就要不斷打佢。呢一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嚟嘅，我上一次就冇做到，因為原來我發覺咧，你要不斷打佢啦，先至可以將嗰啲油同埋水咧係可以打到結合咗一齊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見到咧嗰啲油係會浮咗喺嗰個 sauce 嘅面嗰度，就會分離咗。當然就會睇落去油膩一啲啦，冇咁靚啦，同埋食落去都會比較唔係太好嘅嗰個口感。然後你加晒其他嗰啲配料啊落去之後咧，你就要不斷攪啦。咁
咁你不斷搞去，搞完就得啦。咁你之後就可以搞掂噶啦，即係都係嗰啲步驟啦，又擺盤啊咁樣。咁試食啦，就冇影低我點樣即係一路食啦，我淨係 show 嗰啲相俾大家睇。自己整有一個好處啦，就係大粒啦，足料啦。你會見到其實我呢，如果跟足佢官方嗰個份量呢，其實係可以整到40粒好大粒嘅。當然你中意食就食得好開心啦。另外就係如果你自己跟住佢呢個 recipe 整呢，你會見到佢都算係簡單嘅。咁你佢6個步驟就搞掂啦。但係呢，如果我即係要俾啲 comment 喺呢個 recipe 嗰度呢，我就會覺得其實佢嗰個份量就比較偏大嘅，可能始終都係因為外國人嘅份量啦。咁我哋可能香港人就冇食得咁多啦。佢話係俾4人份量嘅。咁就整咗40粒好大粒嘅肉丸出嚟，其實係我後尾第2次我 cut 咗一半，其實都可以 fit for 4個人食嘅。咁你如果唔係特別中意肉丸，就真係你做一半得㗎啦。然後第2樣呢，我就會覺得其實佢雖然好似好清晰啦嗰啲指示，但係其實佢有好多背後嘅 details，佢係冇同你講有啲咩係最好唔好咁做嘅。咁你有陣時你以為應該咁做，譬如你撈嗰啲肉，你以為應該用匙羹咁啊方便啲啦，但係其實唔應該嘅。咁佢呢啲唔會同你講啦。第3樣呢，就係其實個 sauce 呢，就唔係話真係咁好味嘅。佢實質有啲咩味就主要其實係芥末味。咁點解我唔點芥末啊？咁同埋我覺得其實佢呢個 sauce 就真係麻麻地咯。咁見仁見智嘅。咁你唔中意又可以配肉醬啊，或者落其他嘢咁樣啦。咁最後一樣嘢呢，我就覺得其實自己整嗰個價錢都唔會比你出邊買平㗎。咁所以呢一個亦係一個考慮因素啦。不過你中意自己整嘢食又係可以享受另一樣嘢嘅咁樣。好啦，咁今集呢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你想我哋下次挑戰整啲咩食呢，就歡迎 comment 啦，同埋最記得就係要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subscribe